Yo，我係醒目仔，今日我就會帶大家嚟睇下餐廳大亨2我間屋。上集冇講到我間屋，依家就講返。我哋首先要開到個餐廳先。呢一個西瓜係將顧客嘅收成率提高7%，佢可以跟住我行嘅，無論我行邊佢都會行邊。前往餐廳，依家我拎埋個 cat 先，我哋依家就準備去我間屋啦。3、2、1，醒目仔嘅屋。我依家係中型家園，我唔想要大房啊，因為太大啦個大房。入去有得點菜喎，咁我點自己嘅菜先。咁我就揀睇下先，就揀芝士漢堡，因為最鍾意食芝士漢堡。會唔會係我嘅外賣仔嚟送餐呢？我就嚟睇下啦，睇下先，外賣仔到咗未呢？佢咁慢嘅。收到崔06078嘅送貨，收到，等我睇下先，收到咩？冇喎。我帶大家參觀下我嘅屋企啦。呢度就係馬桶隔住個廚房，仲有啲廁紙。我依家開始烹飪啦。我哋就揀番茄湯啦，因為我最鍾意飲番茄湯。我哋首先要剁嗰啲番茄先，然後煲湯。完成。我哋飲湯先。仲有呢度係梳化，仲有呢度係電視。我哋坐喺度飲湯。我再創建一張大枱，先可以俾我哋飲湯嘅。已經飲完咯喎，咁我哋再整多樣嘢，就整BBQ 香腸啦。調味要點擊，然後油炸緊啦。完成，有 BBQ 腸啦。我哋坐喺呢度食，哇！原來唔使擺喺個枱食喎，就咁食就得噶咯。但係驚唔驚跌㗎？任務每日上15道菜，我已經完成咗啦。係喎，速遞喎。咁我哋食先。我頭先爭啲睇唔到啊！原來喺度，我明啦。食完啦，我哋離開。今日片就到依度先啦。就到呢度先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仲有 like 埋呢條片。拜拜。